蘇狗唔使講嘢啦，行得啦，蘇狗。直播睇蘇狗台點評啊，都係嘅。作為直播界嘅前輩，好撚頭痛啊！屌邊撚個喺度鳩搞啊！屌又我冇眼睇啊！屌繼續鳩噏算啦，仆你個街！邊撚個喺度爆我，搞到屌你老味床哥入撚埋嚟啊！講真，完全毫無營養。喂，搞乜啊？師兄，你而家點樣啊？喂，係全職直播主定乜撚嘢啊？蘇狗唔撚係啊！屌啊，鳩搞啫嘛！即係你而家係夜晚就開台咁啊？之後朝早就翻工。即係放工啊，跟住或者瞓唔撚着啊，咁啊鳩搞圍爐取暖鳩噏下，咁又會所索完又同期又索，咁仆街而家本身有個孤島喺度鳩噏嘅，屌你而家又喺度帶埋晒啲鉗撚全面進場，屌你老味，唔知邊撚條柒頭係嗰個咩蘇狗開台乜，我心諗搞乜撚嘢啊師兄，然之後佢又話咩上圖奇撳一撳。屌你！上圖奇第一頁啊，即係佢通常第一頁咧係嗰啲唔知咩熱門定乜鬼嘅，我估啦。係。你已經喺度啦，即係佢第一頁唔知有四個女仔咁樣嘅。係。你嗰個係最唔想撳入去啊！你咪撚黐線先啦！真嘅。第一頁見到就即刻撳撚咗入去啊！唔係最撚趕客啊！講真，你唔知你嗰個截圖咧，唔知好撚近又屎起排牙，好撚柒咁噶喂！屌，有冇轉一轉啊喂大佬？屌佢自己自動 set 㗎，勁撚戇鳩啊！我就快屌你 report 圖奇嘅。你自己睇翻先，好撚柒，即係你唔會想撳入去啊！嗱，首先你引人撳入去咧，你一定要即係揀個好嘅縮圖先，第一樣嘢，你明唔明？唔係啊，佢自動幫我 set 啊，仆街冇得揀㗎，等陣先，冇得挑選啊！點解你好似而家好似有少少漏口定乜鬼嘢嘅？你咬親條脷定乜鬼嘢？含緊嘢啊！含緊嘢！即係我覺得最唔公道嘅位係你帶咗幾百人入嚟我台啦，仆街！屌你都唔叫下佢哋課金？師兄啊，課乜撚啊？咁撚趕客，屌你唔留個 dislike 上一頁啦，仲課金戇鳩啊！屌你仲話課金，仆街！我頭先我特登叫你入嚟，我就係課。如果我就係放撚大咗個 PayMe code，等你方便你哋班手足咁啊，直接掃碼暴露。機械人畫刪改啊！屌你老母！撲街將 icon 咁撚正入去咁撚柒，你仲唔係詐騙？屌你啊！入到去勁柒，仲話咩入到去咩含緊嘢？檢舉埋色情啊！屌唔使講嘢啊！我哋由今日開始唔再係老友啦，色情內容。其實我冇辦法相信咧，即係作為你嘅同事同埋你嘅老友，即係我開台直播係點樣咧？係得不到你嘅支持啊！唔係，等陣先，你可唔可以唔好再含住撚講嘢啊？好撚辛苦啊，大佬！你含還含，講還講，邊人含住撚講嘢嘅啫？唔係你自己講落可能冇問題，但係聽過真係好撚辛苦。我想講，認真，真心嘅。即係下次係咪要捋清晒個口啲嘢先至？你係咪仲含緊啊？你係咪仲含緊？唔係啊，咁唔係進行中啊嘛，屌你，咁冇得停噶嘛。哎呀，好唔係啊，即係聽落好明顯係好撚辛苦啊嗰把聲，你明唔明？所以我咪特登問你搞乜撚啊師兄咁樣，唉，嗱，所以又袋嘢落你袋啦，係咪 ？OK， 直播還直播，含撚還含撚，兩嚿嘢嚟嘅。有冇得撈埋？唔撈埋嘅。你要直播含撚，你就唔好喺呢度做，明唔明？哦，明白。直播還直播，含撚還含撚，要直播含撚，你可能要喺 P 台嗰度做，明唔明？收到你分翻開係咪 ？Yes。咁作為前輩，一定係幫你上一課先啦，係咪先？
你上一課就檢舉我啊！撲你嘅臭街！屌你，唔檢舉你唔識痛啊嘛！睇下先，我睇下仲有冇啲咩檢舉得嘅，我都會撳噶。我好老實講，蘇狗係我唔係人人都檢舉嘅，你明唔明先？我唔係人人都檢舉嘅，我只會檢舉我認為有前途嘅人。即係幫佢上一課，唔係個個都幫。你諗真啲先，如果下下個個都檢舉，我係等於一個黐線佬，純粹戇鳩仔，或者一個反社會嘅人，你明唔明？我唔係，但係明白嘅。我唔係，OK，你明唔明先？只能夠講短短呢幾分鐘係袋到好多嘢落袋喺呢個直播嘅生涯入面。因為你作為呢個直播新秀，係咪？係淘奇新人王，我啱啱幫你 check 咗噶啦，現役淘奇直播緊嘅人，你係淘奇三姐，係，所以希望你可以越做越好，淘奇三姐，你明唔明？明白嘅，收到你嘅。OK，多謝你 ，thank you 你。就咁啦，講住咁多先。希望你越做越好啦，好唔好？好 ，thank you 你。拜拜。跟住落嚟，大家睇到嘅嘢可能會覺得好震驚，但係唔緊要噶，唔使講嘢，大家唔使講嘢。我已經幫蘇狗諗好晒佢點樣出道啊，點樣去打造佢呢個淘奇嘅呢個 branding 啦啊！你直接叫做香港瀨戶環奈啦，撲街揾到張仲撚似嘅，啱啱屌你老味！蘇狗唔使講嘢啦，行得啦，蘇狗，你嘅發達之路由呢一刻正式啟動，蘇狗，你嘅發達之路由呢一刻正式啟動，怪物新人，怪物淘奇新人，唔使講嘢，圖書館有怪物新人，香港淘奇怪物新人，有冇搞頭？講真，我算係代你不薄啦，蘇狗，幫你諗到嚟我幫你諗到嚟呢一步，蘇狗，我算代你不薄啦，係咪先？我盡咗力噶啦，海軍已經開咗套瀨戶嚟追緊啊！希望蘇狗喺淘奇發展順利啊！即係作為呢個乜撚嘢直播新秀啊，我都希望佢可以順利發展啊！